Hello，大家好。咁呢，今日呢就係想同大家玩呢個 Love Life 嘅 game 啦。可能光得滯睇唔到啦，係啦。咁今日呢，即係我拍片而家就係Nico 個 event 嘅第一日啦。咁所以我而家都係玩緊 event 嘅。咁同埋我陣間尾片尾嗰陣咧，我就會介紹一下我呢個遊戲嘅帳號啦。咁大家中意嘅就可以 at 我嘅。咁咧我就會玩住等埋呢度先啦。咁不如介紹咗我個 ID 先啦。我個 ID。算咯，撳錯掣啊！好似呢度。咁我知啦，呢度。係啦，咁我 ID 就係8103888490啦。咁大家中意嘅可以 at 我啦。係啦。已經傻咗啦。咁我就玩 event 嘅，玩 normal 先啦。咁其實我想玩 hard 嘅，不過就唔夠 LP 啦。應該得嘅，咁樣玩，唔係好慣咁樣玩。咁我就教咗撳嗰陣係冇聲㗎啦。唔知過唔過200呢？係啦，咁就係咁啦。Full combo 開心。咦，原來我9000幾位，史上第一次打 event 打得咁快。好啦，啱先嗰個係冇嘢嘅，我攞第一，練到3張 SR 我竟然攞第一咯，關下嘢先。New record。咁咧拍得片冇理由淨係玩一鋪咁，所以我就會用一個深嘅，係。咁跟住就玩困難啦，深地呢個應該話好多困難我都會失咯。咁樣撳到。
咩事？撳咗喎，算啦。算啦，小佬攰啦。又攰，想打人啦，而家少少。哦，打人啊真係，點解最尾都要俾我 good 呢？太殘酷嘅事實。第二都好啦，你將UR 贏咗，不過 UR 贏晒係正常嘅。跟住玩多2鋪啦，唔知咩歌呢？哦，呢首我會塞噶。雖然呢首我係升咗56呢之後開過，但到而家都係玩唔到 hard 嘅 full combo， 次次都係爭個，有陣時仲衰添。哦，算啦。哦，好啦，其實我次次塞嗰個唔係呢個位，但呢個位都有陣時會塞嘅。吓？原來我啱先塞咗㗎。好啦，咁我好似要睇越過嘅，算啦，我喺呢度，點過咗呢度？到底誰死誰負呢？唔係先啦，兩個一樣，好第三，放棄中。係啊，咁就玩多最後一鋪啦，困難嘅。就呢個 Love 接近中。
其實呢首歌我已經玩過好多次。好啦，不過都照玩。今次 event 真係打得幾快，已經衝咗入1萬名內。係啦，其實就係咁嘅啫，咁就 full combo 啦，幾簡單。好啦，好驚啊！邊個贏呢？第3啊，喊。New record。咦，幾靚喎呢個。係啊。咁今日係第1晚啦，第1日啦應該。咁我哋有4619 PT。咁呢，儲夠25000 PT 啦，就可以攞到 SR 嘅 Nico。咁所以今日係3月5號啦，咁所以都算快啦。係啦。咁再講一次啦，我呢個 game 嘅 ID 係8103888490，咁大家中意就 at 我啦，拜拜。